或被惡人捉，墮落金剛山，念悲觀音力，不能損一毛。呢個又係業，又風大，業風好厲害，又風大。你係人嘛，但你做人嗰個德，有人嗰個美嘛。你唔好俾呢個業風啊，吹到你連人嗰個德都冇埋啊！咁樣你呢個人咧就了咯，係嘛？若被惡人捉，你做人咧唔受善，唔作呢個善業，你一味做埋啲惡業，你做啲惡業啊，惡業就催你催你失咗你嘅人身，你嘅人身咧跌落金剛山，粉身碎骨，冇人俾你做所以呢惡業係咁厲害。我哋而家做人身好地受翻嗰啲善嘢，唔好一味作惡業嚟捉你你就跌落呢個金剛山，粉身碎骨，做人嘅身就失咗。念悲觀音咧，不能損一毛。當你失人身嗰一剎那間，你能夠把握呢個機會，係咪？是急你個心就要專。一心就無望，念觀音菩薩，觀音菩薩都唔俾幾多福嘅，你冇人個福啫，觀音菩薩好多福，隨便都俾的你。嗰陣時咧，你個人福又增加啦，人福一增加就唔會失呢個人身，所以話念俾觀音力，不能損一毛，一條毛都未能損到，還得呢個人身。或直煙插腰，各執道加害，念俾觀音力。行即起前心，呢個又係業屬於風嘛，業風業風吹你噶嘛，呢個業風一吹咧，呢業風一吹到啦，縮晒呢個煙業嚟嘅，呢個煙家真係做賊，我前世嗰個煙業嗰個煙家咧做賊，好多唔止一個啦，各執道加害。個個都賺呢個道嚟報仇。你前世害咗我命，我今世攞你嘅命。你前世割我啲肉，我割份你啲肉。你前世流我啲血，我又割份你啲血。你前世攞我啲錢財，我今日咧又攞份你啲錢財。前世咧欠呢個息，我今日咧又開翻你嘅息。所以財債、命債、血債、肉債、息債。通通係呢個業債嚟，各嚟執走嚟加害，有啲嘅攞命，有啲嘅割肉，有啲嘅割呢啲血，有啲嘅就攞你嘅錢財，各執道加害。嗰陣時一剎那間你唯心專意把握呢個機會，是急嘅心專，一心都無妄。念觀音菩薩名號觀音菩薩呢個現力係靠援助，觀音菩薩呢個神力係加被令呢個有現就解現，有結就解結，化現就為親，化敵為友，含即起慈心，個個當你好朋友咁樣嚟對待你，當如父母咁樣嚟愛錫你，個個都唔係害你咯，用呢個慈心嚟向你。你有冇餓你有冇衣裳穿有冇冷塵係咪？有冇黑鏡咗你個個咧就安慰你，含即起慈心。所以菩薩嘅神力能夠解呢個現有現可以解現，有仇可以解呢個仇化敵為友菩薩呢個神力。所以呢賊咧錯咧老眉突眼有嚟燙你，後嚟起呢個慈悲心放下嗰陣道嚟愛錫你，叫做含即起慈心百遭防難苦，臨刑欲受中，念悲觀音力，都尋斷壞。呢個唔係前世嘅業，係你今世嘅業，業到風也是風災。呢個風災係你今世自發犯法犯國家法。找事犯法今日犯國家法律，今日就俾國王檢舉定你個罪定你個罪你呢個罪太重啦，係咪？財債就還財債，命債還命債，
你啊謀財害命啊，而家定你呢個死罪，或遭亡難苦，臨刑欲壽終，臨刑啊，壽咁細個壽命就終咯，啊係咁大咯，就嗰一剎那間呢，你能夠事急心專，一心無妄，念觀世音菩薩名號咧，觀世音菩薩好求就必應。嗰陣時觀世音菩薩嘅現力神力嚟加俾你，當呢個監斬官叫呢個劊子手斬嗰陣時，佢就鬥一起嚟，都未能斬落佢啊！嗰陣鬥都唔見咗三碌，斷咗啦。這種情形呢，監斬官必定有報告呢個縣官，縣官報告國王咧，佢有呢個亡命可以赦你罪。嗰陣時咧，你就免咗個死罪。嗱，鬥尋斷電壞係觀音菩薩嘅神力嘛，你呢個鬥係世間嗰個鬥啫嘛，菩薩就無漏嘅神力，有漏嗰個鬥點能夠敵得無漏嘅神力嘅？所以呢個鬥爭到菩薩呢個神力嘅事咧，鬥尋斷電壞嘛。所以過去啊，嗰啲在家人啊，好尊重觀音菩薩。過去在家人有個戒噶嘛，佢係將觀音菩薩個紅像放喺戒入邊，一間咧翹起嚟，20萬拎出嚟供養禮拜。啊，有一次碰到國王，以為佢係漢奸嚟殺佢呢，斬佢3度都砰砰響，好奇怪啊！你啲肉點解斬到砰砰響呢？後嚟加入嗰個戒閪啊，觀音菩薩嗰度驚嗰時受咗3度。原來咧觀音菩薩嚟加俾你，咁樣查下呢個唔係漢奸，呢個咧係無辜誤入呢個國境，咁樣就免咗你嘅罪。所以有時啊，觀音菩薩叫做代我哋受苦，代我哋受罪，代我哋受咗3度，即係鬥尋電壞。不囚禁枷鎖，手足被扭鞋，念被觀音力，悉然得解脫。呢個又係業報，自己作業或者無妄自在，別人作業，自己嚟受罪亦有嘅。國家法律咧，有時定咗你嘅罪，定咗你嘅罪，你有期徒刑，坐監咧5年、10年、20年，呢個有期徒刑。坐監唔係好玩噶喎，囚禁俾呢個監牢呢後，囚即係監牢人，禁即係鎖實呢個門，囚禁。枷鎖呢個頸嗰時啊，比較枷都冇枷嘛。神咧就用鎖鏈嚟鎖，手足被扭鞋，手咧就有扭，足就有鞋，真係苦咯。嗰陣時坐監啊苦啊，咁樣咧。而且坐5年、10年，何日望盡秋水都未人坐得閻王啦。嗰陣時咧，得閒無事咧，不如一心放下，萬言放下，一心無妄，一心念觀世音菩薩，觀音菩薩呢個現力上應感應道教，觀音菩薩的神力係加俾你。嗰啲扭鞋枷鎖，通通跌得落地。悉然得解脫。嗰個牢獄呢個官咧，呢個牢監官啊，監獄呢個官一看到呢個情形咧，報告俾國王即時免你嘅罪。悉然得解脫。就罪自毒藥，所欲害身者，念被觀音力，還著以本人。咒咧，呢個邪咒就惡。邪咒害人噶嘛，晒狀有嗰啲咒嚟，一咒落薄嘅，落得薄嘅打死人嗰啲骨，有嗰啲咒嚟殺人嘅，你認為殺幾多人咧，佢哋同你殺幾多個，哇！呢個晒狀係厲害，呢個就邪咒啊！佛教咪有咒，佛教就只可以利人，唔可以害人。大悲咒救苦救難嘅，你叫佢害人啦，反正利人，佢唔會害人。佛教嘅咒咧就正咒嘛，正咒就名為宗持嘛，宗一切法慈無量義，點可以害人？
念大悲咒若不得三昧遍財者，誓不成正覺；念大悲咒若不生至佛淨土者，誓不成正覺。所以念大悲咒求種種得種種好處嘛。但係個惡咒就邪咒，邪咒就有啲邪鬼嘢就附嗰條咒，追照追一味一味嚟照佢嗰面就死，呢個照追，又持咒又甚追，得毒藥再加埋啲毒藥，三種喎。追係屬於甚力，惡甚力，咒就邪咒力，邪咒有鬼嘅，以及啲毒藥。我哋咒嘅咧有鬼，惡鬼打啲毒藥，你話邊個佢就害邊個。所欲害神者，當你未能害嗰陣時咧，你趕快去一心無妄念觀世音菩薩，用呢個清淨心嚟念觀世音菩薩咧，觀世音菩薩感應神力加俾我哋惡鬼嘅見到觀世音菩薩嘅神力嘅，唔敢害，唔敢害啲咩咧？將佢領回嚟啦，領回嚟教翻俾你，你變咗還隻耳本人，你哋變咗自作自受啦，得還隻耳本人。我不久就到呢個常州天寧寺講經，10月初一。常州天寧寺以前呢，天寧寺唔係先有天寧寺，先有呢個九蓮宮道士嘅地方。呢個道士就有個九蓮宮，後嚟呢和尚就起咗呢個天寧寺。天寧寺咧老百姓就減少到嚟呢個九蓮宮就到和尚寺嚟供養。嗰啲道士就欲害天寧寺，召天寧寺。我哋今晚嗰啲和尚大家唔好瞓覺，開到大殿咧念靈驗咒，係咪？嗰啲和尚就大殿咧念呢個靈驗咒，今日嗰啲道士受嗰啲符照包到天上咧，天上個科神就嚟叫燒天寧寺。佢一落到嚟天寧寺俾到雲霧遮晒，嗨嚟嗨去都嗨唔到個字，嗨到旁邊有個九蓮宮，好咯，不如燒咗嗰個，借嗰個道士館燒咗咧咁樣嗰啲道士擺落自己嘅道館燒咗啦，好咯算，通通係走狂。所以而家常州都埋呢個天寧寺，冇咗你個九蓮宮。呢個咧就還隻耳本人你念觀音菩薩嘅力咧，咁害人害唔到，就害人自己，還隻耳本人。十月惡羅剎，獨狼自比單，念被觀音力，時色不堪害。呢個就唔係講葉鳳啦，講碰到呢個惡即係咁晒不期而意，俾你碰到惡羅剎食人味。其實佢食人呢，佢咁樣食嘅。我哋人嗰個腎咧就有7點嗰個甜食，好甜。若果俾佢食咗1點咧，嗰個頭就痛；食咗3點呢個人就望住；食咗7點呢個人就死亡。所以凡是啲人臨死嗰陣時咧，羅剎咧就食佢個甜水，腎咧有7點甜水。大1點俾佢食頭痛；大3點咧俾佢食就望住。再食埋嗰4點7點食晒啦，咁呢個人死。所以人死都羅剎嚟食你嗰個甜水。毒龍葉款啲食人嘅，人無上嘅味嘛。人嗰個肉嘅，佢係毒龍葉款啲食。講到呢個毒龍你到緊呢個啦，長安南五台就有個毒龍洞。嗰陣時我帶一次潮汕個島㗎，呢個龍洞咧，長安個山好高啊，中南山好高，望到長安。今日咧呢個龍洞入邊咧就有一條毒龍，日久就成精，變咗精。今日佢到呢個係隋朝嗰陣時，唔係唐朝，隋朝。隋朝嗰時呢條毒龍咧就變呢個道士。道士就領啲藥言去長安咧咁樣嚟賣。佢話你哋想唔想成仙我俾一粒言你一食嘅，你就百日飛升成仙。人家相信咧，道士係講成仙嘅。
咁有啲話啊，我小孩子啊，年紀咁請單嘅聖善啊，忽然間俾一粒佢食咗咧，個揩實呢個小孩子向上邊升，升到都唔見咗咯。佢以為佢上咗天。今日啊，誰不知個毒龍啊，就空中啊吸咗佢，吸到呢個龍窟入邊咧，行起嚟，得閒咧寫過。今日老百姓都唔知道，我個小孩子係聖賢，你個小孩子係聖賢，大家咧都話咧歡喜啦。觀音菩薩前眼照見，前耳嚴啊，知道。我唔嚟救啦，都冇人救啦。觀音菩薩就帶呢個線蟲子，上次嗰日咧去到長安，呢個道士嚟啦，邊個生聖賢啊？食一粒線蛋聖賢咧？觀音菩薩呢？我小孩子食。個道士俾一粒呢個小孩子食，線蟲子食咗都唔成噶嘛，唔成嗰面呢個道士係覺得奇怪啦，再望一望，有啲鏡啦，佢就走啦，走觀音菩薩就追佢啊！佢一走到中南山呢個龍窟入邊，咪入咗呢個龍窟，觀音菩薩就呢個龍口嗰時打咗，用嗰個三昧火嚟花嗰條毒，做乜嘢毒龍啊？就俾咗三昧火就燒死咗咧！嗰個毒龍啊都唔忿氣，嗰啲人嚟講啊，嗰條毒龍啊燒咗嗰啲灰啊，變咗而家嗰啲蚊啊，好似條龍飛識會飛嘅，吸人呢個血啲蚊啊，古人講啲蚊啊咁樣嚟，所以今日觀音菩薩將嗰個毒龍紅咗啦。後來6月19就現一個身出嚟現一個菩薩品咧，人家就知道佢現值，知道是觀音菩薩咧嚟救大眾嘅咁樣咯。所以終南山咧就稱為南五台，有觀音菩薩嘅聖跡毒龍自鬼嘛。念悲觀音力，殊色不敢害。咁啊，假如呢個龍啊、惡鬼啊，咪以嘅呢個羅剎想食你嗰陣時，可以剎那間你把握呢個機會，是急甚專，一心無妄。你唔觀音菩薩名物，菩薩神力一加俾佢害佢唔敢，佢害你怕菩薩嘅神力害咗佢唔敢害你。時色羅剎毒龍鬼都唔敢損害你，不敢損害你。菩薩神力加俾佢，還要找唔找佢自己都有受害。所以時色不敢害。惡獸圍繞，利牙爪可怖，念悲觀音力，疾走無邊放啊！惡獸豺狼虎豹咧都會食人嘅呢個豺狼老虎獅子都能食人，呢個惡獸圍繞，利牙有利，爪有利利牙咪爪佢都可以用到。在嗰一剎那間呢，你唯有是急心專，於是急你個心間係專一嘅。嗰陣時你就一心無妄念觀音菩薩名號就耕耘。觀音菩薩嘅神力念觀音菩薩神力一加被，我哋惡獸聞到菩薩嘅神力，見到菩薩嘅神力，疾走有咁快，咁快，走到睇唔到咁遠，疾走無邊放。走咗去，燃蛇及腹蝎，希毒現火焰，念悲觀音力，尋聲知為灰。燃蛇就講毒蛇，大山都有腹蝎北方有，腹蝎唔係好大嘅，好似咧邊啲曱甴大啲咁樣嘅，有靚係甜嘅，靚係甜嘅，有毒嘅。北方就腹蝎冇蛇，南方咧就有蛇冇呢個腹蝎。燃蛇及腹蝎咧，希毒現火焰，嗰啲蛇噴啲氣好似火一樣嘅，的確係嘅。啲蛇噴個氣猶如火一樣。念悲觀音力，碰到呢個蛇個咪呢個腹蝎，嗰陣時唯一是急就心專，一心無妄念觀音菩薩嘅名號。佢一聞到觀音菩薩嘅名號佢自己就嚟佢尋聲尋即係聞到觀音菩薩嘅聲嘅，
自己就返嚟自己嘅地方，唔敢害你。文來古齋殿，光樸是大義，念悲觀音力，應是得小生。呢個就天災。而家大嶼山落咁多雨啊，呢個就天災啦。雷雲就黑雲，雷都行雷，雷得猶如鼓咁響。齋電就閃電，光雹降呢個冰雹，在香港我哋都見過幾次。有一次在九龍，突然間嘅天咧黑咗，嗰粒雹咧由北港嗰時喺度搭到滿地就係降雹，雹真係冰嘅。落雨唔係落冰，落冰咧會搭正個頭噶嘛。光雹是及時，是即係及時就落大雨。嗱，而家就大雨啦。呢個係天災。念悲觀音力嘅，應是得小生啊！觀音菩薩呢個神力嚟加俾大家嚟求觀音菩薩，菩薩就感應咧神力加俾咧呢個黑雲行雷閃電係咪啊？降雹是大雨的小生，應是得小生。眾生被困厄，無量苦逼身。觀音妙智力，能救世間苦。眾生啊，在呢個三界火宅之內，被呢個業力困擾呢個業力啊，由呢個業力嘅困擾，我哋而家都係隨業受報嘅，一世都隨業受報，被呢個業力嚟困厄，受咗無量苦喎。餓兒又話病，餓兒又話飢饉，餓兒又話多見。餓兒又話遭難，種種嘅受過苦；餓兒又話別離，生離死別，見爭會都求不得苦，係咪啊？愛別離苦，呢度無量嗰個苦嚟逼呢個身。觀音妙智力，能救世間苦。觀音咩？有呢個微妙嗰個智慧，以及呢個神通力，有智力有神通力，兩種力嘅能救世間。種種嘅困苦，能救世間，三苦八苦，現爭會苦，生老病死苦。具足神通力，廣受之方便，十方之國土，無賊不現身。觀音菩薩有呢個妙智神力，救我哋嘅苦，跌落大火坑，火坑變成池；漂流巨海，波浪不能沒；兜沉斷壞，悉然得解脫。能救咗我哋個苦，救咗我哋個苦咧，呢個就果報嘅苦嘛。但係我哋未曾悟到啊，所以觀音菩薩有慈悲，具足神通力，救苦啲時候我哋係唔到。觀音菩薩用神力嚟救我哋係唔到。觀音菩薩神力有無相噶嘛，如果有相咧，佢就救唔到。無相就無漏，無漏嗰個無相嘅神力，能滅有相有漏嗰個苦。所以觀音菩薩咧救我哋個苦，呢個無漏神力嘅無相嘅行。即係觀音菩薩咧嚟教我哋修行咧都唔同啦，具足神通力，神通能現身，廣受智方便，能夠貫記説法。觀音菩薩有智慧，睇你咩記對記嚟説法，説法教我哋記，廣受智方便，唔係用一個智慧，用無量嘅方便。對無量記，説無量嘅法，呢個廣受智方便，貫記嚟説法，具足神通力，能現種種神，在十方之國土，無賊不現身。唔知在我哋娑婆世界，十方世界咧，觀音菩薩都能夠無賊而不現身。可以觀音菩薩能夠在十方國土咧，觀音菩薩呢個本心啊，本心呢個積咪講從本隨積。十方世界隨即有神通有智慧，智慧説法，神通現身，所以無賊不現身。種種之惡趣，地獄毀畜生，生老病死苦，依漸悉令滅。觀音菩薩説法咧，我哋以觀音菩薩嘅法嚟修行啊，一直修咧，先行離咗呢個四惡趣，地獄餓毀畜生我受羅，四個惡趣離咗啦。地獄毀畜生，只要你肯受
肯守一定地獄餓非畜生我手羅四惡處離咗，冇你份冇咗你份。你修行修行唔作惡，受呢個無漏功德，四惡處離咗。還了人天人天不離生老病死苦，生老病死苦今日我哋繼續修行。觀音菩薩現身設法教你點樣修，教你念大明王咒，你就啱埋呢班人咁樣念；教你念大悲咒，你就念大悲咒；教你持名，你咪持阿彌陀佛嘅名號咯。你肯持你離四惡趣，漸漸讓你呢個見愛嘅煩惱降伏破除。嗰陣時你就發一場夢，三界夢醒，生死夢醒。嗰陣時生老病死苦漸漸識靈滅人嗰個生老病死苦滅咗，天嗰個生老病死苦滅咗，無色界色界都滅埋，以漸識靈滅。就講觀音菩薩施法教我哋修行，能夠度我哋生老病死苦，生老病死漸漸嚟消滅，以漸識靈滅。真觀清淨觀，廣大智慧觀，悲觀及慈觀，常現常見音。觀音菩薩現身施法，施咩法？佢老人家用咩功教你用咩功。所以觀音菩薩你依近言好，從聞思修入心我哋。古觀音佛就教觀音菩薩咁樣，觀音菩薩咁樣隨隨現身施法，咪又一樣。所以觀音菩薩教我哋修行一定要守觀，守呢個觀字，觀就般若，般若就觀你觀你肯觀觀得耐嗰個畫就滅，嗰個字就來嗰個定就生我哋方無山觀嗰啲馬都有觀得耐，嗰啲馬又清楚嘛，啲馬又現出嚟嘛，馬個相就多嘛。呢個咪個觀字咧，唔係用觀用乜嘢？你問觀一粒馬你變成七粒，七粒變成49粒，49粒由於須彌山咁大。呢個現象係靠個觀字嘛，觀係心心能觀心觀咩？心觀心，我哋嗰個心觀翻自己嘅心呢個咧就觀真觀。觀音菩薩施法教我哋修行守呢個真觀。真係咩？一切法真係空嘅，一切色從空而生，一切色終歸空。呢個空就係真嘅，財邊個錯一生出嚟就有財生得就唔帶1蚊錢而來，財係空噶嘛，後來漸漸地就揾好就錢財，臨車啲就帶唔得，財從空而來，終歸空，亦避犯呢個空我哋嘅心就空空而也師父教你念大悲咒，你念大悲咒念咗之後咧，變得有啦。念得多到終歸空，咪又避犯嗰個心，係咪萬法從心而生，萬法歸心，一定是空嘅，空就係真嘅。呢個空都係真嘅。色唔真色入空，呢個就真色財唔得真嘅，放到匯豐銀行靠唔住，放到邊個地方咁啦？如果放到心呢空咗咧，呢個就靠得住。真咧才做功德，做功德唔係空，功德冇嘢噶，但功德係真嘅，財唔得真財嚟做功德，呢個功德係無相係真嘅。所以無不從此法界流，無不還歸此法界，一切法終歸空，空就係真嘅，空就唔會壞嘅啦。呢個真真觀就係空觀空觀咧。四大空，呢個咪空觀咯。5蚊空，呢個空觀咧，眾生空、煩惱空、業障空、三界空，通通呢個名為真觀。真啫空也，一切法歸空嘅，呢個名為真。空就真噶，所以觀音菩薩教我哋守呢個真觀。
真觀啦，我又空，煩惱又空啊，生死又空啦，出咗呢個三界，出咗呢個課集，見到呢個空，見空都莫知空啊！從空出假，入俗離生，嗰陣時就守呢個假觀，假觀就清淨啦。咩假觀啊？假就清淨啊！從空出假嘛，入俗離生，入俗而離俗，在世而出世，在塵而不現塵，呢個咪清淨觀咯。清淨觀一定要入俗，入俗而不染俗，呢個清淨嘅。在世而離世，蓮花出污泥而不染污泥，呢個清淨嘅。所以我哋到呢個世界嚟咧，我哋已經係入俗啦。睇你厭唔厭？香港啲人個個就話入俗道生，厭唔厭咩？人家飲酒你飲唔飲咩？人家求財你喊唔喊咩？人家愛惜你愛唔愛嘅？人家喊名你係厭名嘅，嗰陣時你唔得清淨。所以一定要入俗而離俗，在世而出世，嗰個原來呢個係清淨觀嘛。菩薩肯定到呢個世界嚟，但係在呢個世界佢唔俾呢個世界嚟厭惡佢，所以佢就受呢個清淨觀。所以由於水熱，水咧我要熱，熱咪在水，熱在水而不厭水嘛，所以水熱就清淨嘛。空中咪有花，花就空而不厭呢個空啊，呢個空花就清淨啊。因此菩薩從空出家，入俗離生，到呢個世界嚟咧，今日水熱道場，空花佛智，作種種嗰個功德嚟度眾生，佢一唔厭呢個六塵嘅煩惱，所以呢個名為清淨觀嘅。度眾生而不染塵啊，然後度到眾生度眾生而不着欲，然後度眾生離呢個欲海度眾生而不着晒，在晒而離晒，咁呢個咪清淨咯。呢係觀音菩薩到我哋呢個世界嚟，時常都現身啊。有一次現呢個宜蘭觀音，咩都叫宜州賣嘅，人家問佢點樣賣啊？你買嚟咩啊？買嚟食買嚟食梗唔賣嘅，買嚟咩？買嚟放生，買嚟放生我賣。如果將嗰樣魚賣咗嚟放生啊，我不如將啲錢掉落海啦。那人係幾冇善根後嚟日將嗰條魚就拎嚟賣嗰啲人奇怪點解嗰條魚3日咧都係咁新鮮嘅，都唔死嘅？佢俾佢攞嗰將嗰條魚，宜蘭觀音裝咗幾條鯉魚。咁啲人問佢美女佢係一個賣魚妹嘛，美女你嗰個魚個面係咪3日都咁新鮮？咁樣我而家唔好講賣魚啦，叫我放生我哋唔捨得。我不如係咪共你結晒絲羅咁啊得，我都有條件啊！有個一樣丈夫門賓拜得講我哋嫁咗俾佢。嗰啲年紀輕嘅少年個個都讚愛呢個美女名才。哎呀，動起床單丈夫門賓讀我一讀，明日當時嚟拜夫門賓40個男子拜到話一女不能拜多夫不如又改咗一部經咩經金剛經一夜你讀熟我哋嫁咗俾你。今日最後一夜嗰面咧讀天分都有夠大嘛。明日嚟拜金剛經都唔熟嗰啲人唔敢嚟，讀熟嗰啲人咧就變咧有4個將金剛經一夜讀熟，不容易啊！我哋日日誦金剛經都唔係一夜就讀熟噶嘛，係咪？有4個話美女我哋唔爭咧，你款你嫁俾邊個咧咁呢個美女話我唔可以話嫁俾邊個一陣都話我啲時候個面有所選擇，我話係再有一部經咁呢個咩經？調翻蓮花經，你哋能夠3日咧讀熟咧，我哋嫁咗俾佢。3日個面讀一部花花經，花花經5萬幾字
但嗰啲年紀性嘅有呢個毅力，想得呢個美女翻嚟啊，同佢床班3日，俾呢個馬郎讀熟咗之後啦，咁啊呢個美女啊，咁咪講埋佢當真嘅。好啦，你讀熟咗啦，我哋嫁俾你啦。你今晚咧就迎親咧，咁係咪啊？個個人咧就有啲嘅歡喜，有啲嘅就疾忌。馬龍娶咗呢個美女，我哋咁樣嗨下佢有幾大個福咁樣。忽然間呢個美女入咗門咯，一入咗門咯，咁樣擺咗行之後咯，入咗房間死咗就臭。我咧你何客嘛？人哋真係冇福啦！呢個美女一嫁入嚟咧，就死咗臭。不如埋咗佢啦，咁樣。過2日咧，有個老和尚嚟，老和尚嚟就話啦，我呢個妹妹啊，嚟嗰次賣兒，而家在邊時啊？嫁咗俾人咯，嫁咗俾馬龍。現在邊時啊？一嫁就死咗，埋咗邊時啊？埋咗呢個山下，咁樣叫呢個馬龍叫我鋤頭嚟鋤咗黃金骨，現存係黃金骨。呢個老和尚講，佢呢個係觀音菩薩啊！見得你哋嗰班人太埋懵最以呢個虛名，一味求功名，都不知生老病死苦。所以觀音菩薩慈悲啊，教你哋種普門品，教你哋種金剛經，教你種法華經啊！嗱，你睇下，你骨頭現在係黃金，凡夫俗子骨頭邊係黃金嘅咧？知佛菩薩啲骨頭現係黃金，金鎖骨噶嘛。好啦，我點解翻嚟辦咧？用呢個色正將啲骨頭一挑，從空中炒出。呢係觀音菩薩，觀音菩薩度人佢係清淨觀在塵而不見塵，在欲而離欲，絕對唔會俾呢個五欲六塵染到佢。所以呢個唔清淨觀真觀清淨觀，廣大智慧觀。真觀係空觀從空出家就清淨觀家咧，點解家稱為清淨咧？我舉個譬喻俾你聽做戲咪家噶咯，家咪清淨啦。做國王、做小生、做怕旦，通通係家嘅，家咁咪清淨。做人之後就冇晒啦，空晒啦。所以呢個家觀就係清淨觀所以呢個世界上樣樣都係家嘅嘛。做戲咁樣嚟做呢個就清淨觀。廣大智慧觀呢，上來受呢個空觀、假觀係清淨，空觀係真，一切法空就係真嘅。咁未曾見自法嘅實相啦，嗰陣時再觀自法嘅實相。自法實相廣大無邊，周遍法界。所以靈驗正云：聖水真空，聖空真水，清淨般然，周遍法界。呢個就係水嗰個實相聖色真空，聖空真色清淨般然，周遍法界。呢個就色嗰個實相水嗰個實相，色嗰個實相，三四個實相，菩提嘅實相，通通清淨般然，周遍法界隨眾生心應所至，資量循業發現。呢個係實相所以受呢個廣大智慧觀咧，就觀自法嘅實相呢個就廣大智慧觀。觀到自法嘅實相咧，呢個就法性從呢個法性修行方可以成佛所以上來真觀空觀、清淨觀假觀、廣大智慧觀咧就中觀，天來中就稱為三觀。廣大智慧觀咯，見到呢個法性係法相一真法界好啦，從體起用就受呢個鼻觀、及持觀。鼻即係同體我哋觀嘅眾生咧，殊不知眾生咧，以我是同體，大家同呢個佛性，而空合空，而水合水。我與眾生同體，眾生有苦我知道我要救眾生苦自己唔苦。即菩薩無苦，以眾生之苦而為苦當然父母兒女有病父母都病父母兒女冇病父母冇病兒女與父母同體嘅
菩薩與眾生係同體嘛。我哋有苦啊，菩薩有苦；我哋無苦啊，菩薩無苦。所以我哋有苦啊，菩薩見到嘛，見到咪有救咯。啊，唔見到就唔理咯。我哋見到你就救啦。假如見到一個人咧跌落地，你一定會扶佢，係咪啊？見到咪救啦。啊，菩薩見到我哋共個同體，我哋有苦，菩薩咧一見就救苦。呢個咪同體大悲就拔苦嘛。慈觀，慈觀係講無言大慈。好多人未曾知道呢個無言嗰兩字。第一就生言慈，言呢個眾生有苦以樂，呢個生言慈。啊，佢係眾生啊，我應該令佢得樂。呢個言生以樂，呢個生言慈。第二就發言慈，言呢個發係令佢得樂，教你念佛，教你誦經，教你持大悲咒，教你念往生咒。言呢個發而以樂，呢個發言慈。咁樣咧，但係眾生是空噶嘛，自發而空喎。嗰陣時到無生可言，無法可言，就變得無言慈。無言慈啊，呢個就名為無言大慈嘛。呢個無言兩個字啊，無言啊大慈，以眾生菩提之樂，以眾生涅槃之樂，呢個就無言大慈嘛。生言慈，發言慈，無言慈。觀菩薩啦，觀一切眾生咧，就用呢個無言慈，以眾生佛法之樂，呢個就慈觀啊。常言得常瞻仰，我哋常言，我哋常言早日得一切法空，呢個真觀；得一切法假清淨觀；得一切法眾廣大智慧觀；又受呢個悲觀，能救眾生之苦；更受呢個慈觀，能以眾生之樂。所以常言早日成就個五種嘅觀。瞻仰瞻仰嗰五種嘅觀，瞻仰佛、瞻仰法、瞻仰僧啊！我哋瞻仰嗰個五種嘅觀咧，呢個屬於法方啊。所以常言常瞻仰，目交清淨光，未入破智暗，能六載烽火，普明就大吉。你受嗰五種嘅觀咧，你就見到你嘅法身。法身係無交嘅，煩惱本嚟空嘅。唔係本嚟有嘅，法身呢又冇嘅，法身清淨，冇呢個見愛嘅煩惱，冇呢個塵沙煩惱，冇呢個無明嘅煩惱啊！我哋嘅法身係清淨啊，無交啊，無明煩惱本來空，無明實性就即佛性啊，無明嘅本來空嘅，我哋煩惱本來空嘅，見到自己嘅法身係清淨，本來係冇煩惱嘅。亦冇業障嘅，亦冇苦嘅，苦嗰個教，業嗰個教，惑嗰個教都冇，本來係空嘅嘛。所以無教清淨光係我哋嘅法身啊！你上嚟受嗰五種觀咧，你見到自己嘅法身，法身係無教清淨光，未入破智暗。你見到呢個法身咧，必定有智慧，冇智慧唔可以見法身啦。全憑智慧見自己嘅本來面目，見自己本來面一定有智慧，所以你嘅智慧現出嚟。智慧不但見法身啊，智慧能夠破世間嘅黑暗，世間都本嚟黑暗嘅。我哋呢個智慧光明啊，能夠破除世間嘅黑暗，天堂地獄山河大地。都能夠破一切黑暗，嗱，冇呢個太陽啊，呢個大地黑暗；冇呢個熱啊，冇呢個燈，呢個大地黑暗。我哋呢個智慧光啊，破呢個大地嘅黑暗，唔需要靠呢個日月嘅光明。我哋用呢個法身嗰個智慧嗰個慧日咧，能夠破除世間天堂地獄一切嘅黑暗都破除，魔鬼黑暗都破除。係咪法身嗰個智慧能夠破除黑暗咩？還呢？法身嗰個智慧啊，能伏災風火啊，伏呢個火災、風災、水災，三災都能夠降伏，三災都能夠降伏啦。所以佛降嘅普照，
普明照世間。呢個講我哋個法身，法身無交，法身清淨，法身能破一切黑暗，法身能降伏在烽火，普明照世間，佛光普照呢個法身。咁咪見到法身咧然後啦，從法起應嚟有呢個應身。嗱，下邊嗰事備胎戒雷真，持衣妙大雲，知監怒法耳，滅除煩惱緣，就講呢個應身。受呢個五觀咧，令我哋見法身，同時從胎起用，令我哋得呢個應身。講埋呢個應身，應身咧，應身係應現噶嘛，釋迦牟尼佛千百億化身咪應現噶啦，觀音菩薩32應身咪應現咯。應身嘅目的係咩啊？備胎戒雷真咯，備咧同胎大備，大備就拔苦，點可以拔苦咧？苦由毀戒而有苦嘛，毀咗呢個戒咪有苦，具足呢個戒咪無苦，犯戒就有苦持戒乃都有苦，所以同胎大備，將一切眾生離苦，要一切眾生持戒，持戒不造罪，不作惡，一切苦咪離咯。所以備胎戒雷真，講呢個應身，應身教人持戒，教人受五戒，八關齋戒、沙彌戒、比丘戒、比丘尼戒、菩薩戒。個個持戒持戒正正一定係冇苦，所以備胎拔苦，戒雷真真動世界。持衣妙大雲，持到意樂，持意即係心人，持嗰個心係以眾生嘅樂，人天樂、出世之樂、菩提樂、大般涅槃樂，呢個就持意嘛。持意就要意樂，持意以眾生嘅樂，你有現身説法嘛，所以持意就妙大雲現身，現出32個身出嚟。現身為咗説法嘛，説法咧説三成法，一成法，自監怒法而應以何法得到，即説何法而導致。呢個字即係樂呀，樂呢個監怒嘅法而持心就現身妙大雲，現身説法，自監怒法而滅除煩惱緣嘛。現身説法咁樣滅除眾生嗰啲煩惱嘅火焰嘛，咪令佢得菩提之樂，得呢個涅槃寂滅之樂，得兩種樂咯。菩提樂成生正覺嘛，涅槃樂嘅就大般涅槃之樂嘛。所以呢個咧就係應身法，將來受呢個五觀，能令行者見嗰個法身無交清淨講，未入破之啱，能伏在烽火，普明照世間。又從呢個法身而起應身，備胎戒雷真，持衣妙大雲，示監怒法而滅除煩惱緣嘛。滅除煩惱，消除眾生嗰個煩惱，滅除眾生嗰個煩惱緣。嗱，呢個法身同埋應身咧，就講咗啦。讚頌經觀趣改戒就講呢個業，消除眾生嗰個業啦。將來所見已等，聽下文更無業。